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泰倫斯。咁今日咧就係綠置居第一日揀樓喎，咁啊同大家分享翻啲資料啦，同埋前日錄咗條片有少少講漏咗嘅，咁啊再補充下。咁而家咧我入咗房署個網頁啦，就揾翻呢個出售綠置居居屋單位詳情，咁咧就可以睇到每日嘅售樓情況。Suppose 佢喺8點前咧，就會有最新嘅賣樓情況㗎啦。咁正常7點幾都會有嘅，你7點鐘、7點2個字到入去睇都得㗎啦。咁補充翻上一條片嘅資料啦。哦，原來最多人想知咧就係反而係裝修嘅嘢啦。咁因為可能我自己即係始終實戰啊，即係啱啱上年裝修完，咁我用咗好短時間，用咗好少錢去裝修，因為好多嘢我都自己搞啊，或者自己做 PM，自己去管理翻咧，就冇話俾一間公司去全部搞晒啦，咁啊節省啲嘅成本啦。咁當然你要有翻自己相當嘅時間啦，要擺翻相當時間心機，同埋自己都要有基本認知啊、能力啊，先至可以去做到嘅。咁如果唔係就交翻俾相熟嘅裝修公司比較好啲。咁另外裝修資料嗰度咧，我可以做櫃嗰個，我覺得佢係做到加01嘅，裝修嗰度 OK，都可以介紹下，如果有需要。咁做櫃嗰度咧，如果有需要啦，我就問咗嗰邊就可以攞到個500蚊嘅 coupon 嘅。咁有需要就我留咗個 email 喺度嘅，你 email 嘅電話我 WhatsApp 俾你啊，好嘛？咁另外律師樓資料都有人問啦，同樣啦，如果有需要我就WhatsApp 埋俾你啦。我相信都差唔多最平嘅啦，係金鐘嚟嘅，好似1萬蚊左右嘅啫。咁係啦，你可以比較下嘅，因為樓下都已經有啲律師樓啊，有啲按揭轉介啊，嗰啲會銀行啊嗰啲職員喺度 stand by 㗎啦。咁你比較下啦，唔急嘅其實嗰啲尤其銀行啦，因為銀行嗰度轉介個錢有個回贈會爭得比較多啲，可能1萬幾千咁，我哋幫補下裝修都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咁我碌到落底咧，就會見到啲資料噶啦。誒，我係咪過龍咧？係啦，嗱，咁我哋先睇咗重售單位先啦。係啦，咁重售單位咧，咁有幾個嘅，咁啊高宏苑啦，咁我哋睇下先高宏苑。咁啊，我咁純文字版睇下先。因為我個 PDF 咧，琴日download 過一次，佢可能未 update 嘅，咁我撳純文字版咧就會清晰啲啦。咁咧只係賣咗一個單位啫喎，而家即係43樓15室 B 座，淨係賣咗一個單位啫。咁仲有幾個單位賣啦，即係話。咁我呢個 PDF 唔 update 嘅，我諗可能係睇下先啊，要刪除咗個資料先得，或者重新下載。呢個應該係舊25號最新嘅咯，我可以睇，係啦。哦，呢個係盛智苑嘅資料嚟嘅，一陣再睇。跳佢出去。唔緊要啦，我哋睇盛智苑嘅資料啦。因為頭先嗰個就賣咗一個單位啦，大家睇到。咁呢度咧就睇到都賣咗相當多個單位嘅，咁都好正常嘅。咁啊，最右手邊淺綠藍綠色嗰個醒嗰個 colour 嗰個咧就係400幾尺嘅單位啦。咁你見到都仲有嘅，唔係冇嘅，400幾尺單位，第二日都仲有嘅，39樓都仲有喎，38樓都依然有喎。咁呢個係 A 座嚟嘅，A 座好似樓王係3806嘛。咁另外就再低層翻啲啦，都係仲有嘅，都唔少嘅單位，都仲有幾廿個400尺單位。咁我哋可以睇埋其他，咁啊跳翻出去呢度，係啦。呢個係去翻高宏苑嗰度，唔好意思啊，跳翻出去先。咁可以睇埋宏志苑咯，我都想八卦宏志苑賣成點。我哋用純文字版睇啦。哇，都係賣咗一個啫喎。宏志苑都有得諗喎，其實我覺得宏志苑咧，有咩好處咧？我一陣想講一個非常非常非常之重要嘅資訊，我覺得我講漏咗，唔知有冇人講過。我相信應該有啲大師講過下嘅，不過我一陣再講下啦。
咁清圖院、錦柏苑嗰啲唔睇啦，大家自己睇啦。咁我哋睇翻宏志苑啦。頭先睇咗 A 座，咁依家睇埋 B 座啦。B 座呢個咧唔好咁開心住，呢個係琴日嘅資料嚟嘅，即係未賣嘅資料。咁賣咗咧，我睇下先啊，要點樣睇咧？下載唔係喎，呢個 A 座喎，點樣可以再下載多次咧？撳實佢，再無痕分頁開啟，睇下會唔會係啦？重新下載冇錯，開啟，噔噔噔噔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哇，冇晒喎，400幾尺高層，仲有一個38樓。跟住低層就有都仲有十零廿個大單位，咁但係我想講下咧 B 座咧其實有個問題啊，就係你可以唔信嘅風水咯。風水我見到係有啲問題嘅，咁我褪翻出去先啦。咁我哋睇翻個位置圖啦。咁呢度都冇乜特別㗎啦。咁你見到300幾尺都仲有大量單位揀啦，聽日都可以揀得好舒服嘅。咁後日咧就要真係認真做下功課啦。後日揀樓嘅，咁我相信呢個禮拜內300幾尺都仲有得揀嘅，因為仲有啲重手單位嘛。咁我哋睇翻嗰個鳥瞰圖啦。咁咧。呢度就係個呢度中間位置啦，就係盛智苑啦。咁你見到紅點嗰度咧就係 A 座嚟嘅，隔離左手邊嗰個就 B 座，應該係咁樣啦。咁而最端端嗰位咧，應該係第17、18號單位嚟，我立過下。係啦。咁有咩問題咧？咁呢個風水學上面咧，呢個咧就兩個煞啊，其實係幾嚴重嘅啫。對於係講緊人命傷亡啦。咁你唔信風水嗰啲可以完㗎啦，可以唔使睇㗎啦。咁我都唔係咩玄學大師嚟，我都係好初階。興趣上嗰啲興趣班咁樣嘅啫。咁你見到上面呢個彎彎嘅地方咧，呢個叫彎刀煞，而且佢都好彎下，仲要兩個彎刀煞。第二個咧，最近嗰個反而煞得唔係好型，咁但係遠嗰個咧就好似都好型下嘅。咁個距離我諗50米到啦呢度，咁都我相信有影響嘅。咁另外一個煞咧就係個剪刀煞啊。咁你見唔見到好似一把鉸剪咁剪落嚟啊？咁對於面向天橋呢三棟咧，呢幾個咧都會幾大影響嘅，尤其首當其衝，當當嗰兩個單位，當當嗰兩排單位啦，冇話兩個單位啦。咁後排嗰啲咧都有啲影響，但係冇咁硬咯，好啲，係啦，都好好多嘅。但係我覺得最好揀都係揀翻 A 座啦，如果即係喺風水學上面，同埋揀翻高層啦。高層對於呢個煞嘅影響會減低少少嘅，咁但係就都有影響咯。咁啊，信則有，不信則冇啦。咁啊，如果唔信嘅可以不理，就係咁啦。咁我想今日大概係講咁多啦，都其實詳細資料我相信好多網上都已經有㗎啦，我都唔再敘述啦。係咯。咁好啦，咁如果想要裝修資料咧，我揾翻我以前啲舊片啦，已經將啲連結擺喺 description 嗰度啦。咁你哋去 description 嗰度咧就可以睇翻我裝修一啲資料啦，由 3D 圖啊，由收樓啊，收樓係點嘅樣啊咁樣咯。咁啊，下次又可以講少少 tips 啦，還原公屋嗰度，還原公屋嗰度都有啲方法可以慳到錢嘅。咁下一集就再講啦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大家早啲休息，最緊要預備好，做足功課，寫定最少10個單位順序排列，去到即刻 up number，咁就最快啦。因為你去到咧，大概10個人一齊去揀嘅，佢每次咧嗌8至10個人啦，around。咁一齊入去揀，咁一齊噏個 number，咁如果邊個先咧，佢電腦撳咗掣咧，就會 hold 咗俾你先咯。咁如果你去到佢話冇啦，
咁你又要再諗喎，咁啊就會可能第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個單位都俾人揀咗啦。咁所以你喺呢一刻咧就已經要順序揀好1至10個單位，最少10個單位啦。咁你覺得再準備充足啲，你可以準備到15個單位，順序排列。咁第一個冇即刻嗌第二個，第二個冇即刻嗌第三個，咁樣同埋準備錢啦。咁啊預備好個轉數快嘅賬戶係可以轉到大額金錢嘅啦，咁樣咯，或者買本票都可以嘅。咁今集嘅分享去到呢度啦，咁啊多謝晒，拜拜，記得 share 或者 like 啦，覺得有用嘅 share 俾朋友啦，多謝，拜拜，follow 我啊。